呢款喇叭咧，其實我覺得佢個聲壓咧係控制得好好。要低咁有燈嘅，要分析力，全部好清清楚楚啊！好清楚咗啊！係啊，超低咁真係好勁啊！超低咁真係好勁，戲院咁嘅感受咯，戲院嘅感受，鬆容不迫感覺，又即係佢有音壓大嘅時候，佢呢款喇叭又可以做到嗰種壓力咯。係啊，因為頭先我聽到都冇管動嘅，即係有啲位埋身好多個低頻嘅，同埋個天花真係好正。咧今次聽到嗰啲背景聲咧，同個配樂咧就尤其出色。即係佢嗰啲銜接咧，由個司令落翻去前置嗰個銜接位做得最靚。佢個聲擴散嗰度咧包圍得好好，所以就唔需要真係坐正喺皇帝位，都可以聽到啲聲咧係好平均嘅。佢嗰個天花發揮到 M 粉嗰個劇院聲，即係嗰個空間感咧，令到好似功夫包租婆嗰個嗌嗰下。嗌嗰下嗰個空間咁幾靚哦，嗰個 PCM 咁樣出嚟，好即係嗰個效果好出。喺香港買得到嘅影音組合嘅天花板嘅聲，係啦。咁究竟同屋企嗰個即係當然就可能爭好遠啦，就係起碼知道個標準喺邊度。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到呢一個Piano Hi-Fi 嘅讀戲室，俾啲掌聲自己先。咁咧當然亦都要俾啲掌聲咧，Piano Hi-Fi 咧就搞今次嘅場地之餘咧，仲借埋個場出嚟俾我哋咧，就可以玩到今次活動啊！俾啲掌聲佢哋啊！咁啊呢位就係 Javy 啦，咁就係呢一個場嘅話事人啦。今次咧我哋呢一個活動咧，其實源自於我上次上嚟嘅時候咧，因為佢哋就將所有嘅天花喇叭咧，而家都換埋呢個 Precision 啦，咁啊變咗咧7.3.6都係用緊呢一個品牌嘅喇叭。今年咧德國慕尼黑展咧，佢哋亦都喺德國嗰邊有擺 show啦，口碑上係公認為全個場最好嘅一個 AV 系統嘅一間房啊！而家咧，我哋就不如聽下呢一段先係嘛 ，Javy 哥呢段咩嚟先？呢段咧其實就係今次慕尼黑嘅音響展啦。咁啊 Perlison 聯成其他品牌做嘅一段嘅 demo 嚟嘅。頭先阿小生都講咗話咗係業界話都公認係最好聲嘅多聲道蘇控嚟㗎啦。係。咁啊，大家試下啦。咁啊呢度咧就係一個杜比 Atmos 嘅音效啊！呢段片咧就係德國慕尼黑展咧，就 Perlison 同埋咧 Triumph 同一齊合作就搞一間房，咁所以咧呢一段咧就係我哋做試片嘅，其實就可以試到好多唔同嘅 3D 感覺，同埋佢專登咧就揾啲 effect 出嚟咧，去做翻一個好超誇張嘅低頻嘅，咁所以咧頭先喺嗰支鉛筆開始出現嘅時候咧，你會 feel 到咧即係超低音已經唔再 only 震褲腳咁簡單啊，咁平庸啊，佢係震埋你個身嘅。即係會變啊！件西裝都喐喐地喎咁樣。今次咧主力係用咗 Perlison 嘅 R 系列嘅喇叭嘅，6隻嘅天花喇叭叫 R3 IC In Wall 嚟嘅，咁啊 In 攝影喇叭。咁其實大家留意到咧，佢個高音咧，即係呢個圓形細個嗰個物體咧，其實係向住個皇帝嘅，每一隻都係向唔同角度。咁呢度係6隻嚟嘅。其實呢個喇叭咧，佢本身有啲好細嘅數字，咁有30、15同0，咁就指向呢個皇帝位嘅。咁指向呢個皇帝位有咩好處咧？其實佢亦都點解要 mark 啲咁嘅數字喺度咧？因為佢個設計理念就係我要將所有嘅能量集中喺皇帝位，咁佢就設計咗呢堆數字。咁當然啦，裝嗰陣係方便啦，但係其實佢係唔止嘅。佢講緊垂直係55度，擴散係110度之內，佢都可以覆蓋到嘅。咁用數字去計，大概大家坐緊嘅10個位，就正係佢嘅覆蓋範圍裏邊啦。咁啊，大家其實頭先如果聽第一段 demo 咧，係聽到天花明顯地有聲，係有一陣聲喺度圍住你喺度轉嘅。因為其實佢好多個咪 LEGO 嘅公仔喺度轉嘅，佢就係話俾你知個聲我喺度跟住喺度轉緊嘅，即係你細心聽就聽到㗎啦。咁另外啦，我哋 surround 嘅同埋 surround back R4S 可以我嚟做呢個 surround 喇叭之外，可以做埋分 height 嘅。你話好大隻，佢又唔係；你話好細隻，佢又唔係。但係佢其實係做咗半個坐地喇叭要做嘅效果俾你。咁當然啦，你話喂，我要成隻坐地咁嘅音效，佢梗係唔得啦，因為佢得一個單元。你望下前面Do Re Mi Fa 4個低音係咪先？咁佢唔係嘅，佢一個，但係佢做咗一大半嘅能量俾你睇。所以你睇後面聽個效果嗰陣咧，佢嘅件頭都係非常大件嘅。咁前面一對啦，就係講緊R7T， 咁啊4個低音單元，再加3個高音嘅。最尾我會解釋俾大家知呢個係乜東東，呢個叫 DPC Array， 佢嘅專利技術嚟嘅。咁中間就係一對6寸半嘅單元嘅裝置叫 R5C。
揾大家嚟咧，其實就係玩幾樣嘢嘅，玩 subwoofer， 最主要聽下 subwoofer 嘅效果。咁前面一對一模一樣嘅咧，其實唔係嘅，兩個款嚟嘅，一個係 D212S， 即係左邊嗰隻，咁佢用嘅單元咧係碳纖維嘅單元，咁同埋佢個輸出 power 去達到3000瓦嘅。咁右邊呢隻 R212S 嘅型號啦，佢用咧就唔係用呢個碳纖維單元啦，佢用緊呢個玻璃纖維單元。咁其實對比之下咧，碳纖維單元個反應會再快啲，動態會再大啲，同埋佢嘅 power 亦都冇咁大嘅。後邊嗰排嘅師兄會見到零零舍舍一隻牛龜咁大嘅15寸嘅 D15S， 咁佢一隻我嚟做啲咩咧？就係磅咗依間 showroom 所唔夠嘅潛得深嗰陣嘅效果，就係交俾佢做啦。咁就成套 R 系列，再加2隻 D 系列嘅低音，做一個7.3.6嘅架構出嚟俾大家去享受。咁呢個功夫咧，亦都仲要係播翻呢一個 Blu-ray 呢一隻碟嘅效果。呢隻碟本身咧，以前出嘅時候係冇 True HD、冇 DTS 乜都冇，係行 PCM 5.1嘅。好特別地咧，竟然咧喺呢一度播呢一套戲嘅時候咧，我哋發現佢嗰個聲音嘅密度係可以超越而家好多新嘅碟啊！就用翻呢一個 Anthem 咧，就 up mixing 做呢個 DTS 嘅 Neo X， 咁就將成個嘅7.3.6咧就重播一次俾大家聽。因為隻碟本身就已經係杜比 Atmos， 咁所以我哋就用翻佢原聲嘅杜比 Atmos 嘅音效嚟去播放啦。亦都點解揀呢一度咧？其實咧，我嗰日喺度試嘅時候，我就坐你呢個位啦，跟住我就好輕鬆好 hea 咁喺度聽。頭先咪嗰個男主角行出嚟個車入 boot 佢，一 boot 佢我就彈起身啦。即係我自己因為唔太耐唔記得咗劇情啦，咁佢突然間 boot 埋嚟嘅時候，哇！嗰種亮感係好誇張嘅，同埋咧大家即係睇過呢套戲，我諗應該都可能會有留意到咧，就係去到佢個女嘅視覺嘅時候，因為佢個女係聽唔到嘢噶嘛，但係嗰個啵啵聲其實係佢嘅心跳嚟。所以呢一個啵啵聲咧，其實你個subwoofer有翻咁上下嘅層次感嘅時候咧，你都會可以聽得翻呢一種嘅啵啵聲，咁你就可以代入翻嗰個女仔嗰個感覺。黑夜之神咁啊，黑夜之神咧就已經有4K 版好多年㗎啦，咁啊而隻碟入邊咧就係用翻 IMAX 畫幅同埋阿導演最中意嘅 DTS HDMA。依家咧我哋都係會用翻呢一部機咧嚟去 up sampling 做翻個DTS 嘅 Neo X 嘅，咁喺 DTS 上面嘅效果究竟係點咧？我哋梗係聽翻啦。開槍成嗰個即係囚車，啵嗰隻。佢嗰個位個天花好認聲，好認聲，好清晰，有一個天花聲喺度嘅。嗱，你個位點解話正咧？你係後邊嗰隻15寸咧，一路幫你按摩緊，即係喺個囚車入邊，跟住咪啵嘅，有一下最尾嗰一下噗嗰一聲咧係好大聲嘅。嗰下好大聲咧，其實咧即係呢隻喇叭佢發出嘅聲音，再加埋天花咁樣補一補咧，其實佢係喺即係呢隻天花嘅上，即係呢隻喇叭嘅上面少少發出嗰個聲音咧。其實嗰種嘅亮感咧，即係頭先我哋開到呢一個音壓咧，其實我心諗即係如果我其他喇叭可能都驚佢爆開咗，即係真係好誇張，同埋佢可以用一個咁乾淨嘅聲出到嚟，呢個我覺得係好恐怖嘅。有陣時大家要明白係某啲戲你係即係要開到咁上下大嘅動態，佢先可以將所有嘅細節顯示出嚟。不過對我句翻到屋企就唔好試啦。如果唔係你嘅器材壞咗就唔好話我啦。係啊，即係講真嘅。即係呢個95個 dB 理論上就真係唔係部機都頂得住，再加埋有咁嘅推力。你隻喇叭頂得住之餘，其實有冇失真都好緊要。即係大家買咗套器材翻去，究竟點樣用心機去玩呢個先係最重要。有啲人可能玩Anthem，我會變咗一個好高分析力嘅；可能有啲人玩呢一套 Anthem 會變咗一個好浸淫式低頻好嗡嘅。咁呢個就真係睇下自己點 set 啦。而且佢入邊嗰個 set， 即係 ARC 嗰個 setting 咧，其實亦都變化多端啊！呢個層次亦都係Palladium 嘅subwoofer佢一個幾引人入勝嘅地方嚟嘅。
風熊貓咧就以前我哋就會試 Blu-ray 啦，咁啊依家咧就出咗 4K UHD， 我哋搶包呢一段咧就我哋就用翻佢一個 Dolby Atmos 嘅音效。咁發現咧，其實嗰個 4K 版咧，其實除咗係個 LFE 係即係嗰陣低頻個量感會再強啲之外咧，我發現其實佢個電平咧反而稍稍會係再低啲。譬如話頭先我哋開到啊，平時嗰啲電影都 around 係-21啦，或者係-23上下已經夠聲，但係咧呢套片咧，其實我哋如果係我自己嘅 reference 啦，或者係一般嘅 reference， 我哋要開到係-17啦。咁換句話說，其實佢係嘗試用一個叫做低電平咧，但係就高動態嘅一個做法。咁變咗就其實對於器材嚟講都幾考機嘅，因為你個後級起碼個 power 要夠，個 range 夠闊嘅話，先可以 show 得翻成個 full range 嗰個效果。接落嚟咧，就我哋就揀咗 John Wick 第2集嚟去試嘅，就去翻佢呢個地洞嗰段咧，就同班友仔喺度駁火。咁嗰段咧喺嗰啲槍炮上面變化就明顯少少，而且成套戲嗰個dynamic 都係會拉翻闊好多嘅。因為咧頭先嗰個音樂咧大到好恐怖㗎，其實你隻前置喇叭其實同你個位可能都係我諗差唔多8尺9尺咁上下，咁而喺一個咁遠嘅位置，佢都可以maintain翻嗰個聲音嘅量去到你個位度唔走樣咧。其實就係貴嘅喇叭或者係一啲發燒旗艦喇叭，佢做出嚟嗰個質量係要去到呢一個咁嘅質素，佢就會收呢啲價錢。咁但係如果你屋企好似呢度咁大嘅話咧，呢啲喇叭就可以滿足到你啦。咁所以呢度咧，其實我覺得係一間比較上獨特嘅聲音，因為佢嘅 detail 係會比我平時聽過嘅所有戲院做會多好多嘅細節。咁呢樣嘢其實普通戲院好難做到嘅，因為佢係要招呼咁多人。但係呢個細細地嘅地方可以招呼到我哋而家呢度10零人嘅話咧，佢可以做出呢個效果嘅時候，我哋就可以知道我屋企都如果 set 到咁就最好啦。跟住落嚟咧就係大家俾面嘅 Ready Player One 啦，有低頻試啦，有定位試啦，有細碎聲試啦，亦都有一啲後置大低頻嘅場景試嘅。咁我哋就轉翻個channel 做翻 Dolby Atmos先。逆戰豪情咁啊！呢一段咧就係坦克車就肥嗰下嘅，呢一段亦都真係非常之好試嘅。嗰啲槍炮射中或者射唔中或者射爆我頭，其實喺呢一個家庭影院咧，你都可以聽到中間嘅分別嘅。咁呢個就係成個低頻嗰個層次感做唔做到出嚟嘅效果啦。因為咧有啲超低音咧就一拳打落嚟就完㗎啦，但係有啲咧就一拳打落嚟你仲會聽到佢後邊嗰扎聲嘅。咁呢啲就係中間嘅分別啦。咁當然呢度3隻咁多嘅超低音，要做呢個營造呢個效果氣氛就會相對容易好多啦。因為咧，我啱啱先知，因為我本身冇睇過呢套戲嘅，我淨係試呢條嘅啫，永遠都係。咁但係原來咧，頭先咧就德軍嗰個坦克車原來係勁啲，係咪德軍啊？係坦克車。係啦，老虎坦克車原來佢係勁啲嘅。咁所以咧，其實一路打都打佢唔入，咁所以一路喺度，大家咪一個 top shot 影落去，跟住咪轉。佢特登要轉到佢最弱嗰2點先至掉落去咧，先有用。咁所以就搞咁耐啦。咁啊，即係好似好緊張。但係咧，因為我冇睇過套戲，我就唔係好識緊張，我就係聽到啲聲好勁嘅。今日要同大家實試嘅章節就嚟到呢度啦。好啦，咁啊，再次俾啲掌聲嘅 Javy 同埋呢一個 Piano Hi-Fi 啊！